好啦，咁我哋跟住翻嚟咧，就睇一睇相關嘅例子嘅嘞喎。咁啊，首先咧第一個題目咧就咁樣講嘅，而家咧俾出兩個點啦，分別就係1、2啦，同埋呢個2、3嘅。咁咧呢兩個嘅 ordered pair 啦，咁我想探討下啦，對於呢一個2元一次方程 4x 減 y 等於2咧，係咪呢兩個嘅 ordered pair 咧係呢一個 4x 減 y 等於2呢一個2元一次方程嘅解型嘅？好啦，首先咧，如果我哋想驗證一下就話俾出嚟嘅呢一啲嘅 ordered pair 咧，可唔可以做到一個 solution of 呢一個 linear equation 嘅話咧，咁我就真係代入去啦，睇下左右手邊可唔可以做翻一個相同嘅數值咁樣樣嘅。好啦，首先咧，我哋試下第一個先啦喎，就話1、2呢一點究竟可唔可以成為呢一個 4x 減 y 等於2呢一個嘅 linear equations in two and one 咧嘅一個嘅 solution 咧？咁我就話啦 substitute 咧就係呢一個 x 等於1，而 y 咧就代翻2嘅。得唔得先？入翻去呢條方程入邊。好啦，咁首先咧，左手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做4乘 x 嘅原先，咁啊見 x 代1咧就變咗做4乘1啦，然後就再減翻2，咁即係4減2咯喎。4減2嘅話，我哋就會計到2啦。好，我哋發現就話，如果將 x 等於1同埋 y 等於2代做入去代翻入去呢一個嘅 equation 入邊咧，我哋發現左手邊會得出數乘2嘅，而右手邊本身已經等於一個數乘2嘅啦嘛。咁所以我哋會發現得到就話，經過咗代1、2入去呢一個方程啦，我哋就會發現啦，左右手邊係會做到一個相等嘅關係，咁所以咧，導致到就話1、2咧係可以成為呢條 equation 嘅其中一個嘅 solution 啦，得唔得先？好啦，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再睇一睇 B part 嘅喎。咁啊 B part 嚟講咧，而家有一個序牛啦 order pair 咧就係一個2、3嘅，咁我哋亦都係想嘗試去驗證一下啦，究竟咧2、3可唔可以成為呢一個 4x 減 y 等於2嘅 solution 嘅？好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就 substitute 啦，就係見 x 代2。見 y 咧就代翻數字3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因為呢個 order pair 嘅意思啊，即係話咧呢個位置係講緊 x 嘅數值，呢個咧就係講緊 y 嘅數值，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將 x 代做2啦，另外 y 代做3嘅。好，咁啊首先咧見 x 代2嘅話咧，呢一個位置啦，左手邊我哋原先 4x 咧就變咗做4乘2嘅。好啦，然後減翻 y 就即係減3啦，4乘2減3就即係講緊8減3，最後尾我哋會得出呢個數值嘅，得唔得先？好啦，而右手邊同樣都係2啦，咁所以我哋會發現到就話經過咗代 x 係2啦 ，y 等於3入去呢個嘅方程入去之後啦，左手邊都係2，右手邊都係2，好明顯左右手邊係唔一致嘅個數值，得唔得先？好啦，咁導致到咧就我哋有以下嘅結論，就話2、3呢個 ordered pair 咧係唔可能成為呢一個嘅 equation 嘅 solution 啦，得唔得先？好啦，咁啊到此為止咧，咁就完成咗咧第一個嘅點樣去驗證翻一個嘅點啦。嘅 ordered pair 啦，嗰個嘅序牛啦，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嘅2元一次方程嘅解啦？好，咁啊跟住啦，我哋就想嘗試睇翻咧就第二個例子嘅啦噃。咁啊第二個例子咧，咁啊首先一開始咧佢亦都係啦，個 graph 都畫埋俾我哋啦，今次就好好人咁，就將 x 減 2y 加3再一次2元一次方程啦，當中有未知數 x 同埋 y 嘅，大家嘅次方都係會一次嘅啫。呢啲 equations 全 one and long， 咁啊好明顯啦，亦都係一樣見到啦，一條2元一次方程啦，下個 graph 咧一定係呈一條直線嘅。好，咁啊畫完出嚟之後啦，咁跟住落嚟啦，以下我哋就想探討4個問題先嘅。佢就問以下呢4個點啦，究竟可唔可以成為呢一個2元一次嘅方程嘅 solution 咧？好啦，咁如果以圖像嘅嗰個嘅意思嚟睇嘅話，咁即係問緊，如果呢4點要成為呢一個2元一次方程嘅 solution 嘅話咧，咁即係話呢4點一定要喺呢條直線嘅上面咧出現先至可以成為呢一個2元一次方程嘅解嘅。咁我就睇一睇重點去 check 咯喎。咁啊，首先第一點 A、5、4啦，咁我就揾翻相關嘅位置先啦。A 等於5 ，Y 等於4，咁即係話喺呢個位置度啦，嗰一點就會係 A 點嚟嘅。好啦，好明顯而家 A 點咧就係4、5啦，就踩正咗喺呢條直線方程嘅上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啦，呢一個咧係可以成為呢一個2元一次方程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再睇下第二點嘅咯喎，分別就叫2啦 ，x 等於2嘅時候 y 等於2，咁即係話咧喺呢一度出現嘅B 點係，得唔得先？好啦，而今次我哋發現到啦 ，B 點喺呢個位置出現，啱啱好咧就亦都係踩唔正喺呢條直線方程嘅上邊啦。因為呢一點唔喺呢條直線方程嘅上邊嘅話咧，咁所以佢就可以成為呢個2元一次方程嘅解啦，得唔得先？好啦，跟住第三個就係 C 點叫做-31嘅，咁我就揾翻啦，-31即係呢個位置咯喎。好，咁我亦都係再一次發現到啦，就係 C 點咧根本就唔喺呢條直線上面發生嘅出現嘅，咁所以啦，我哋就會話啦 ，C 點咧亦都唔可能咧成為呢一個2元一次方程嘅其中一個 solution，其中一個解啦。好，咁啊最後尾啦，第4 part 啦就係 D 點咧叫做-11嘅，咁啊就揾翻-11嘅咯噃。-11咧就係呢個位置度出現嘅，得唔得先？x 等於-1
y 等於1。好啦，咁我哋今次發現啦 ，D 點同 A 點大家都係呢條直線上面咧同一時間出現嘅。咁所以咧，因為呢兩點喺呢條直線上面出現咧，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啦 ，A 點同 D 點咧係呢條二元一次方程 x 減 2y 加3嘅 solution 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啊最後尾啦 B part 啦，我哋就需要有就係話，除咗呢兩個之外啦，仲要揾多兩個 other two solutions of 呢一個 x 減 2y 加3等於0，即係話透過呢條直線嘅圖像啦，二元一次嘅圖像啦，去揾翻餘下其餘兩個嘅 solutions 出嚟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就喺呢條直線上面啦，就揾翻一啲點啦。究竟有邊啲點咧係可以喺呢條直線上面嘅？咁我就翻低，咁就係呢一個嘅 x 減 2y 加3等於0嘅 solution 啦。咁我哋咧方便起見咧，就揾啲齊整少少嘅，譬如話好似呢一個咁啦，一個點。咁啊呢個點咧就係 x 等於0，y 咧就係介乎1同2之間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發現0、2分1有2分1，或者我哋叫做3/2啦嚇，咁咧就係其中一個嘅 solution 嚟嘅，因為咧我哋發現咧就係呢一點咧，亦都喺呢條直線上面噶嘛，咁我哋咧就再揾多一個點咯喎，譬如話喺呢一個點度啦，呢個齊整啲嘅就係當 x 等於1，y 等於2嘅時候 ，OK， 咁亦都係啦，呢條直線方程嘅圖像嘅上邊啦，咁我哋咧就會話啦，1、2咧亦都會係呢一個 x 減 2y 加3等於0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所以透過呢個例子咧，就想帶出一個 concept 啦，再一次就係話啦，如果我哋想由一個透過一條直線嘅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圖像去揾翻咧佢嗰個嘅 solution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留意翻啦，有邊一啲點咧喺呢條直線圖像嘅上面咧，咁我哋咧就將嗰啲點 mark 翻低出嚟，用一個 ordered pair 嘅形式咧就 mark 翻低出嚟啦，咁我就可以成功咁咧揾翻咧，從而揾翻咧就係呢一個嘅二元一次方程嘅解啦。好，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去到後邊咯噃。咁啊後邊呢一度咧，我哋亦都係咧需要咧就係點樣去建立翻咧就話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圖像嘅。咁啊首先咧呢一度亦都係會有啲點咧就要去做一個試驗先啦。就而家題目咧就俾一個 instruction 我哋啦，分別咧就係將 x 代做-3啊、0啊同埋3咁樣樣。我哋而家咧就嘗試咧就去試下咧，就係揾翻對於呢個方程嚟講。當 x 等於呢以下呢三個特定嘅數值嘅時候，咁究竟阿 y 為我哋帶來一個點樣嘅數字咧？咁啊，首先要揾翻佢出嚟先嘅。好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就話啦，當 x 等於-3嘅時候，-3嘅時候，咁啊見 x 咧就代-3入去咯喎，咁即係-3加3y等於3嘅，3y 咧就等於6。最後我哋計到咧。y 係等於2嘅，好啦，即係話將 x 代做-3嘅話咧，入呢條方程入邊，我哋就會計到 y 嘅對應值咧就係數字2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啊，然後啦，我哋就想知道當 x 係0嘅時候咧，咁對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嚟講啊 y 入邊咧有個點樣嘅數字咧？咁我就將 x 代做0嘅咯喎，今次好啦，見 x 代0，咁啊即係呢個位置0咗啦，0加3y等於3，最後即係3y等於3。我哋就會計出 y 咧係1嚟嘅，咁所以我哋會發現 y 嘅對應值咧就係1啦。好，咁啊跟住落嚟啦，最後一個就係 x 等於3嘅時候，咁啊 y 又會等一個點樣嘅特定數值咧？我哋亦都係咁樣去試嘅喎，就係 x 等於呢個正3嘅時候啦，見 x 代3，即係變咗做3加3y等於3嘅，3y 咧就等於3減3，3y 就即係0，最後我哋就會得出 y 咧就係一個數值0嚟嘅。得唔得先 ？y 咧就係一個數值0嚟嘅。好啦，咁啊到此為止啦。咁我哋咧就透過呢個試驗咧就會發現啦，呢一個二元一次方程 x 加3y等於3咧嘅其中一個3個嘅 solution set 分別就係-3、2、0、1同3、0嘅，得唔得先？好啦，然後啦，我哋就借助呢3個嘅 ordered pair 咧，就去建立翻咧就係一個直線嘅圖像啦，二元一次嘅圖像咯喎。咁啊，首先咧喺以下呢個嘅格仔紙嗰度咧，咁我哋就mark翻低嗰個嘅 x、y 軸先。OK， 好啦，咁啊，首先咧就畫翻低咧就係 x 同埋 y 軸出嚟。好啦，然後咧咁我咧就 mark 翻低啲格數嘅咯喎。咁首先呢個就1、2、3。好啦，由-3去到正3嘅，咁所以正3嗰邊咧就畫好咗啦。咁跟住去到負數嗰 part 啦，咁呢一度就-1、-2同埋-3嘅，得唔得先？好啦，然後我哋咧就去到 y 坐標啦 ，y 最細值係0，最大值去到2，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就0啦。每隔2格，我哋就定翻1個單位。
OK，咁我哋咧就定翻啲格數出嚟先，然後我哋就將以下呢3組嘅 order pair 咧，就去 mark 翻低落呢一個嘅直角坐標系統裏邊咯喎。首先第一點就係當 x 係-3 ，y 係等於2嘅，-3 2，咁即係呢一個位置咧就會出現到第一個嘅 solution， 呢個二元一次嘅方程嘅。好啦，第二個點咧就係0 1啦，就係當 x 係0，y 就係1嘅，咁即係話咧0 1嗰個嘅位置咧就喺呢一度出現嘅。好啦，最後一點咧就係3 0，當 x 都係3，y 等於0，即係咧佢會升起嘅，就係3 0一點，得唔得先？好啦，咁我哋 mark 低咗呢3點之後啦，咁我哋呢3點咧就係講緊咧就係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嘅解嚟㗎嘛，咁我就嘗試將呢3個嘅解，即係呢3個嘅 order pair 咧，用一條直線咧就連接咗佢。接咗佢，好啦，咁到此為止，咁呢條直線咧就係講緊啦，就係呢一個 x 加3 y 等於3呢個呢啲 equations in two unknowns 嘅 graph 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最後尾啦，畫完呢個圖像之後都要寫翻低嘅，呢個圖像就係 x 加3y 等於3嘅圖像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啊到此為止咧，咁我哋就簡單咁示範咗啦，點樣利用翻咧就係話試驗啦，透過一啲試驗啦，就揾翻就話呢條嘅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3個嘅 solution 出嚟，然後透過呢一個嘅直角坐標系統咧，將嗰3個 solution 咧就定翻個位置出嚟，然後用一條直線連埋佢。咁而嗰條直線咧穿過呢3點咧，嗰條直線咧就會係呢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咧嗰個嘅 graph 嗰個嘅圖像啦，得唔得先？好，咁啊冇問題嘅話咧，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去到咧就第4條嘅咯噃。咁啊第4條亦都一樣啦。首先第一步咧，我哋需要咧就揾翻咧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咧嘅3個嘅 solution 出嚟先，然後咧就透過嗰3個 solution 就喺呢個直角坐標系統裏邊啦。咁我哋咧就要揾翻咧佢嗰個嘅圖像出嚟咁樣樣嘅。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就試第一個咯喎。當 x 係-1嘅時候 ，y 排低係幾多咧？咁我哋就見 x 代-1。y 要揾嘅 ，OK， 好啦，咁啊首先咧就代 x 係-1啦，就去計翻 y 出嚟先。咁啊 y 咧調過右手邊，咁啊-2加1就即係-1嚟嘅。咁啊最後尾就會計到 y 咧就係-1呢個數值，得唔得？好啦，然後 x 等於0嘅時候，y 又會等於幾多啊？咁我哋咧亦都係啦，見 x 代0嘅咯喎，咁即係2乘0減 y 加1等於0。最後尾我哋會計到 y 咧等於正1嘅。好，最後尾一個就係當 x 等於正1嘅時候，咁我哋就見 x 代1啦，2乘1減 y 加1等於0嘅。咁啊最後尾咧 y 就會等於2加1係3嚟嘅。OK， 3呢個數字嚟嘅。好啦，咁我哋會發現啦，就話咧呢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3個解咧，分別就係-1、-1、0、1同埋1、3嘅，係咪先？我哋而家咧就嘗試將呢3個 solution 咧，就喺呢個直角坐標系統裏邊咧，就去標示翻位置出嚟先。咁啊，首先咧，我哋亦都係一樣啦，我哋要建立翻個直角坐標系統之前咧，我哋係需要咧就畫翻嗰個嘅 x、y 軸出嚟先嘅。咁啊，首先呢一度正中間位置啦。呢個叫做 y 軸，好啦，咁啊，然後咧就呢個位置咧就叫做 x 軸打橫，中間有 origin 嘅，得唔得先？好啦，然後啦，我哋 x 咧最細係-1，最大去到1嘅，咁所以咧我哋頭尾呢兩個位置咧，呢個叫正1，呢度就係-1嚟嘅。好啦，然後 y 坐標咧 ，y 嘅數值咧就係最細係-1，最大去到正3嘅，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做-1、正1、正2同埋正3嘅，得唔得先？好啦，然後我哋就嘗試將呢3個嘅 order pair 啦，分別就係-1、-1，當 x 係-1 ，y 係-1嘅，咁即係呢個位置度出現嘅咯喎。好，第二點就係0、1啦，當 x 係0 ，y 等於1嘅。好啦，咁即係話咧，第二個 solution 啦，嗰個嘅直角坐標系統位置咧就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嘅。好啦，第三點咧就係1、3，當 x 係1 ，y 等於3嘅。當 x 等於1 ，y 等於3嘅話咧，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度出現嘅。好啦，咁到此為止啦，咁我好成功咁咧喺呢個直角坐標系統裏邊咧就 mark 低咗啦，就係呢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嗰3個解嗰個位置啦。然後我哋就對住呢3點咧，用一條直線咧就將佢連埋佢咯喎。OK， 好啦，咁我哋連埋咗之後啦，咁呢條直線咧就係講緊咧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圖
像嚟嘅。咁啊，為咗紀念翻咧，就係佢嗰個2一次方程嗰個圖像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呢條直線嘅側跟咧，就寫翻低呢一個就係2一次方程 2x 減 y 加1等於0嘅 graph 嚟嘅，得唔得先？我哋亦都係需要寫翻低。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睇一睇第5個例子啦。咁啊，第5個例子咧，其實個圖像咧唔使我哋畫嘅，今次要俾翻我哋啦。x 加 y 等於5啦，呢個2一次方程嘅圖像啦，就俾咗我哋嘅。咁當中咧，而家有一個 A 點喺呢個位置度，我哋係需要咧就揾翻咧 A 點嘅 coordinates， 即係話咧佢個 x y 坐標係需要揾翻出嚟嘅。咁啊，事實上咧，其實如果睇翻真啲嘅話咧 ，A 點咧其中個坐標咧，我哋係唔需要揾嘅，因為你會發現到咧 A 點咧嘅 y 嘅對應值咧，我哋知道咧打橫掃過嚟，我哋會發現咧係等於2呢個數字嘅。咁即係話 A 點咧，而家我哋要揾嘅咧就係佢個 x 坐標 ，y 坐標係唔需要揾嘅，因為咧我哋已經打橫掃過去，已經得出咧就係數值2嚟㗎啦，係咪先？好啦，咁我哋點樣可以揾翻咧？就話 A 點個 x 坐標咧，咁我就首先睇翻 A 點同埋呢一個嘅2一次方程嗰個圖像啦，嗰個關係先。咁啊，首先咧 A 點啦，我哋明白到，因為喺呢條直線嘅圖像呢一個 x 加 y 等於呢個2一次方程呢一個圖像嘅上面㗎嘛，咁所以啦，我哋就話 A 點咧就係呢一個嘅 x 加 y 等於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啦。咁既然係 solution 嘅話，咁即係話如果將 A 點代翻入去呢個方程入邊嘅話咧，咁我哋應該係理論上係可以做到左右手邊嘅數值係一樣嘅，得唔得先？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嚟講啦，我哋就係話啦，如果我哋想揾翻就係話究竟 A 點嘅 x 坐標係乜嘢嘅話，咁首先我哋就將 y 咧代做2入去呢個2一次方程嗰度去計翻 x 出嚟，因為我哋如果將 y 代做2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已經係計到咧就係當 y 係2嘅時候，呢個直線方程嗰個 x 嘅對應值係幾多嘅，得唔得先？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就話啦 ，put y 等於2入翻去呢一個方程入邊先 ，x 加 y 等於5。OK， 好啦，咁即係話咧，我哋而家接住落要做嘅咧，就話見 y 代翻2入去，我哋就會有 x 加翻2等於5嘅。最後尾我哋就會計到 x 咧就會等於5減2，x 咧就係3嚟嘅。好啦，換句話嚟講，對於呢個2一次方程嘅圖像嚟講啦，當佢個 y 值去到2嘅時候啦，佢個 x 為我哋帶嚟一個對應值咧就係2呢個數值，3呢個數值嘅，得唔得先？3呢個數值嘅。好啦，咁換句話嚟講啦，而家 A 點咧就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啦。咁所以啦，如果你要寫翻 A 點嗰個嘅 x y 坐標嘅話咧，我哋就話 A 點嘅 x y 坐標分別就係3啦同埋2嘅。咁啊，到此為止咧，咁啊就示範到啦點樣利用翻呢一個嘅點啦，同埋呢一個2一次方程嘅圖像嘅關係啦，去揾翻嗰個點嘅其中一個坐標出嚟㗎咯噃。好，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再嘗試咧就去睇多最後一個嘅例子啦，第6條啊。咁啊，第6條嚟講咧，一開始我哋俾咗個 graph 我哋啦，一個嘅2一次方程咧，就係 y 等於 x 加1嘅。個 graph 咧，我哋都有咗㗎啦，就喺呢個位置度出現㗎咯喎。咁而家我哋嘗試咧就係揾翻咧就係 A、B 嘅 coordinates，即係話佢哋嘅 x、y 坐標嘅。咁啊，首先咧我哋睇翻 A 點先。A 點嘅 x 坐標咧，我哋係唔需要揾㗎，因為咧我哋發現啦 A 點咧，如果我哋沿住垂線呢個圓錘虛線咧，篤翻落嚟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會發現 A 點嗰個嘅 x 坐標咧係3嚟嘅。不過 y 坐標係幾多咧？我哋係唔知道，我哋係唔知道係需要揾嘅，得唔得先？咁即係話一陣間我哋需要咧就對住呢個2一次方程 y 等於 x 加1呢一個嘅圖像啦，見 x 代翻3入去計翻 y 嘅對應值咧，咁我就會知道 y 嘅 A 點嗰個 y 坐標係乜嘢㗎啦。好啦，咁我哋又再睇埋 B part 㗎喎 ，B 嗰個點㗎咯喎。B 點咧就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啦，咁我哋會明白到就話咧，每一個點咧，當佢踩咗落 x 度嘅話咧，佢嗰個嘅 y 坐標必然會係0嚟嘅，得唔得先？咁即係話啦，我哋而家 B 點咧其實係唔需要兩個坐標都要揾晒㗎，因為咧其中個 y 坐標我哋已經知道係0嚟㗎啦，因為B 點咧我哋睇翻個圖都知道咧佢踩咗落 x 軸嘅上邊嘅，咁所以佢 y 坐標必然係0嚟嘅。好啦，我哋要關心處理嘅咧就係話咧點樣去揾翻咧就係 B 點個 x 坐標出嚟，咁即係話啦，我哋如果對住揾翻 B 點，即係 B 點嗰個嘅 x 坐標嘅話咧，我哋就會對住呢個2一次方程啦，見 y 代翻0入去計翻x 個對應值出嚟，咁我哋就會知道 B 點咧個 x 坐標係乜嘢㗎啦。好，咁啊首先咧，我哋第6條咧，我哋揾翻 A 點嗰個嘅 y 坐標出嚟先，得唔得 ？y 坐標，咁啊就話啦 ，put y 等於 put x 等於3先啦 ，OK， 我哋揾翻 y 坐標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 y 等於2乘3加1。咁就即係 y 咧就等於6加1嘅，最後尾我哋就會計到 y 咧就係一個7呢個數字嘅，就即係話對於呢個2一次方程圖像嚟講啦，當 x 都係3嘅時候咧，佢個 y 嘅對應值咧就
就會去到7呢個數字嘅。咁換句話嚟講 ，A 點咧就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啦。咁所以我哋就話 A 點嘅 coordinates 咧分別就係3、7呢個位置度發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跟住啦，我哋就再做埋最尾嗰 part 咧，就揾翻 B 點嘅 x 坐標。好啦，我哋揾翻 B 點 x 坐標咧，咁我就將咧呢個2元一次方程嘅 y 位置咧就代翻0入去計翻 x 嘅對應值出嚟。咁我哋咧就今次 put y 等於0嘅喎。咁我哋咧見 y 代0啦，就會有0等於2x 加1嘅。好啦，最後尾2x 咧就等於-1。x 咧就會等於-1 over 2嘅，-1 over 2嘅，得唔得先？就即係話咧，對於呢個2元一次方程嚟講，當佢去到y 等於0呢個位置啦，佢個 x 嘅對應值咧係會做到一個叫做-2/1呢個數字嘅喎，得唔得先？好啦，咁所以啦 ，B 點咧又正喺呢個位置度發生嘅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啦 ，B 點嘅 coordinates 咧分別就係-1/2同埋0嚟嘅，得唔得先？-1/2同埋0嚟嘅。好啦，咁我哋咧再一次啦，咁我哋就示範咗點樣利用翻咧，就話每一個點啦，同埋一個2元一次方程啦之間嗰個嘅關係啦，去揾翻咧就係當中一啲嘅未知數出嚟咁樣樣嘅。